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Rita 啦。今日呢個地方喺邊度？呢個呢就係我返嘅教會啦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生活嘅純分享，係講耶穌啊！你冇聽錯，係講耶穌啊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記住留低收睇。一陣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Rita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Rita。2008年嘅6月22號呢，我就喺呢度洗禮嘅。呢個呢係我嘅教會啊，係聖公會慈江堂。原來眨眼呢，我已經洗咗禮呢17年嘅。冇錯啊，我係一個基督徒啊。不如帶大家睇下我嘅教會係點樣啊！入到嚟教會呢，地下就係鄰舍中心，而呢度呢，就係上帝說要有光，慈光。2023年嘅時候呢，係我哋教會呢50週年紀念啊，所以呢，牆壁嘅壁畫呢，就由設計師同埋教會嘅弟兄姊妹呢一齊合作嘅，非常之有意義，係咪好吸睛呢？壁畫係由光暗、天地植物同埋做日月星宿呢而組成嘅，最後呢，我哋仲見到亞當同埋夏娃，非常之咁有意義。一於喺呢個部分轉一首歌俾大家聽，呢首歌係《恩典太美麗》。呢度呢係2樓啊，係我每個星期日都會過嚟崇拜嘅地方。每次喺度敬拜嘅時候，都感受到神充滿咗我，而有一種聖潔溫暖嘅安穩。不如就講下我喺教會裏面曾經參與過嘅聖工有啲乜嘢啊？嗱，包括有詩歌嘅敬拜隊啦、詩班、新人接待員、讀經員、探關報告員、堂慶委員同埋堂慶嘅司儀等等。我自己呢，就覺得樣樣都做得唔稱職，不過呢，無論我做成點樣呢，教會嘅弟兄姊妹呢，都唔會介意，而且仲好支持，不時都會同我講唔緊要啦，俾心機啲，再努力啲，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諗起歌羅西書3章23至24節，佢係咁講嘅：無論做什麼，都要從心裏做，像是給主做的，不是給人做的。因你們知道，從主那裏必得着基業為賞賜。你們所侍奉的乃是主基督。只要你係出心、忠心去服侍神嘅話，我相信佢一啲都唔介意。雖然呢，我返咗教會呢超過20年，但係呢，我幫教會工作嘅時候呢，我成日都擺烏龍㗎。呢啲嘅趣事呢，一陣話俾大家知。仲有一樣嘢啊，我真係覺得神嘅恩典真係夠我用，因為呢，往往喺我軟弱嘅時候呢，佢就顯得完全。大家分享一下呢，雖然呢，我喺教會呢已經呢返咗差唔多超過20年，但係我自己呢成日都好多蝦碌嘢呢，或者係啲有趣嘅嘢呢，都想同大家分享。對於我嚟講呢，都幾好笑嘅。咁呢，我就記得呢，喺年尾嘅時候呢，教會呢都有一份約書呢，係要我哋自己去填寫。個目的咧就係想寫翻你自己想為即係教會想做嘅事工啦，譬如唱歌啦，做下詩歌班啊，或者係讀經員啊等等。咁咧我就見到有一個咧寫住新人接待，咁於是咧我就剔咗佢。咁我自己心諗咧，幾好喎，新人接待，因為我之前咧試過咧有個姊妹去結婚啦喺教會，咁我就負責咧喺個教堂嘅出邊咧就 set 咗個 table， 就係啲人啲嘉賓嚟到嘅時候簽名啊，咁我就負責招待佢哋啦。咁呢個就係新人接待，咁我覺得好啦，同埋我自己咧都喺度諗縮數。咁一年都唔係好多姊妹啊或者兄弟會結婚，咁於是我就剔咗佢，我就心諗咧起碼都係做1-2次啫一年。咁結果咧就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個 WhatsApp 咧就響啦，咁跟住咧教會嘅姊妹就話記住啊，你下個星期咧係負責做新人接待。於是乎咧我就問佢，咦？我又唔聽見我哋教會有姊妹話要結婚喎，咁姊妹結婚，咁佢哋就同我講啦，咩啊？每個禮拜都要有新人接待噶啦，你
咩啊？乜唔係啲人結婚咩？佢就話新人接待嘅意思咧，就係真係有啲新嘅朋友咧翻到嚟我哋教會，咁因為對於我哋成個崇拜嘅程序都唔清楚，咁咧我就負責咧係坐喺個新嘅朋友隔離咧。就如果佢又唔明白或者唔熟悉我哋教會嘅程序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側邊幫佢啦，咁樣呢啲叫做新人接待。咁我覺得自己好好笑。咁咧之後咧，我就真係一個月都總有2次到啦，就會做呢個新人嘅接待。咁每一次我同翻我啲弟兄姊妹傾呢個故事嘅時候咧，佢哋一定笑我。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咧自己幾搞笑嘅狀況啦。我仲有一個身份咧，就係讀經員啦。不如又睇下我啲蝦碌嘢啊，聽下我讀經先啦。記載喺約翰福音第21章第1至19節。這事之後，耶穌在提比亞海邊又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？我應該係讀1至19節。我想話俾你哋聽，我足足漏咗10節啊！我淨係讀咗9節，然後我就落咗台啦。大家咧千祈唔好學我啊！因為讀經員嘅責任就喺崇拜裏面咧，將上帝嘅信息咧傳遞俾教友。因為聖經嘅話語就係基督徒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。喺教會裏面咧出現過一件事情，對於我嚟講咧真係奇妙恩典嚟㗎。所以咧喺教會40週年嘅特刊裏面咧，我咧就投稿呢一篇嘅文章，想讀俾大家聽。個故事咧就發生喺2013年嘅4月左右啦。咁咧當時就有一間新公司咧高薪厚職啦，咁就邀請我過檔。咁最後咧我就決定咗，就放棄咗我之前咧差唔多舊公司做咗10幾年以上嘅，咁啊走咗過去啦。咁一切咧都以為自己掌握之內，但係咧真係唔需要1個星期，就無論係公司佢哋嗰個文化差異啦，又或者工作壓力咧，就令到我咧就決定要辭職啦。之後咧，其實我就揾工揾咗幾個月啦，都揾唔到。咁當時嘅心裏面咧係非常之咁彷徨。我仲記得自己咧係不斷咁去埋怨上帝啊，點解我有工作經驗，亦都有相關嘅學歷，都揾唔到我自己合適嘅工作，亦都唔能夠為工作上邊咧可以尋回翻正軌咧。咁心裏面咧係非常之咁難過。記得咧某一個星期咧就返教會做崇拜啦，有一個環節咧就會係同啲弟兄姊妹咧分組去代禱㗎。我就被編排到去另一組啦。咁呢個女孩子咧，我真係素未謀面，我相信佢咧都唔係教會嘅人。咁於是就問佢啦，原來佢真係咧第一次返我哋慈光堂。而點解咧就係咁啱佢當日嘅下晝咧就約咗佢個朋友咧，就喺慈雲山係有一個飯局嘅。咁啊早得滯嚟到，咁於是乎佢就返我哋教會。咁我就自我介紹啦，咁樣咁就開始咗呢一段嘅奇妙旅程啦。喺互相介紹嘅時候咧，呢個女孩子就同我講，最近咧公司裁員，所以咧就裁走咗佢，係待業階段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真係咧以為自己好了解佢嘅狀況，我就立即同佢講，就話你唔需要擔心，我相信咧你一定係好驚啦，好難揾到工作。但係你呢個情況咧，我好了解，千祈唔好心急啊咁樣。我心裏面諗咧，我一定同你有一種心同感受嘅感覺啦。咁我希望俾一啲支持佢，但係冇諗過咧，佢竟然咁同我講，我咧完全冇憂慮，因為咧我係全然咁樣去相信上帝為我預備，佢一定唔安排合適嘅位置俾我，只要我係誠心交託，對佢信服嘅話，我根本從來都冇恐懼可言。即使真係暫時揾唔到工作嘅話，佢都係俾一個悠長嘅假期我，等我好好咁樣休養生息。我相信呢個咧絕對係上帝嘅心意。呢一刻咧，我真係當頭棒喝，即係每一個字咧都係牢牢咁樣打進喺我心裏面啊！我突然間咧真係眼泛淚光啊！我自己我覺得非常之咁慚愧，即係我點解可以喺我咁軟弱無力嘅時候，將上帝曾經對我講嘅說話咧，我係忘記得一乾二淨咧咁。因為耶穌曾經同我哋講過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上帝。
我記得咧，神曾經同我哋講過，嗱，即使我哋係一個基督徒啦，但係佢從來都冇應承過我哋咧係天色上藍。人咧總會有憂慮嘅時候，總會有挫折嘅時候，但係咧佢就會同我哋咁講啦。腓立比書4章7節，神所賜出人意外嘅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嘅心懷意念。喺呢個咁動人嘅經歷裏面咧，神俾咗好多力量我。喺我咁軟弱無力嘅時候，正正咧就係神喺我裏面動工咯。所以呢個咁奇妙恩典嘅經歷咧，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深刻嘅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就講咗我自己好多好有趣嘅片段啦，亦都講咗我一啲好特別嘅經歷。咁咧接住落嚟咧，我咧就準備去另一個地方咧，就見另一位姊妹同埋佢先生一齊講下，究竟神喺佢哋身上邊動咗啲咩工咧？好啦，繼續睇啊，唔好走開啊！好快咧，我哋嚟到呢個新嘅場景啦。咁今日咧好開心，請咗2位嘉賓。咁隔離呢位咧就係麗芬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曾經有睇過之前嘅片段咧，就應該見過佢啦，因為我哋一齊唱過粵曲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又想轉個話題，都係同一個教堂啦，喺慈光堂啦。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，其實喺慈光堂咧，其實返咗幾多年？唔知介唔介意啊？唔介意嘅，幾十年㗎啦。因為咧，我係讀書嘅時候喺小學2年班嚇，我嘅學校咧裏邊係有一個佈道區。係咁誒，因為當時嘅校長咧，佢係一位牧者嚟嘅，咁佢就喺學校裏邊咧就去舉行崇拜啦、主日學啦咁。咁雖然未係正式一個教堂，但係咧我哋嗰陣時開始已經有機會咧接觸教會嘅活動咯。OK， 其實咧嗱，我想知道咧，可唔可以講一啲故事俾我哋知？因為始終我哋返咗教會咁長時間咧，可能有一啲即係好特別嘅經歷咧，我都好想了解。因為其實咧，其實我知道你出咗本書，我有買過你本書添。多謝。係啊，我有睇過嘅。係，但我想親身聽你講，有冇啲特別嘅嘢可以同我哋分享？所謂嘅教會就係一間學校，朝學晚拆嘅，即係話1至5返學㗎嘛，即係學校係。咁所以咧，禮拜日崇拜嘅時候咧，就當啲學生唔使返學嘅時候，我哋就借咗學校，特別係去地下嗰個叫有蓋操場、雨天操場、啲禮堂咁樣。係啦，喺地下。咁我哋就用嗰個地方嚟舉行崇拜。咁最深印象咧，就係因為我哋係一個屋邨嘅學校。其實咧就學校好接近隔離嘅屋邨嘅，即係我哋嘅學校嘅門外咧，其實貼住就係一個公共嘅球場，即係可以踢波啊、打籃球嗰啲咧玩嘅地方。咁你咁樣，我突然間醒起，係咪就係若榮小學啊？係啊，其實觀眾咧之前有睇過片咧，我出過一條，因為我有介紹過慈雲山，我本身就係讀若榮小學。即係師妹嚟嘅，小師妹嚟。OK， 咁我係大師姐嚟。係啦，咁我有印象啦，阿師姐，我有印象。若榮小學喺呢個位置，隔離就係公共球場，可以打波啊。崇拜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禮拜日嘅上晝啦，係咪？咁小朋友唔使返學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就有小朋友喺出邊玩。咁特別咧就係當我哋踢波嘅時候咧，就咪用鐵絲網圍住以前嗰啲，咁就會係好大聲嘭嘭聲嘅，即係你無端端奇奇下肚啊，差唔多地急巨響係咪？巨響咁樣。咁咧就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幾特別嘅經歷嚟。咁我哋亦都有啲年長，當時年長啲嘅弟兄咧，即係我哋嘅導師，亦都係若榮小學嘅老師嚟嘅。咁佢哋又會好好嘅，有時就會出去就勸喻一下佢哋，你細聲啲得唔得啊？咁樣咁到時其實得唔得㗎？啊都得嘅，得嘅，係啊。咁佢哋又即係啲小朋友都乖嘅，聽話都聽話嘅。咁所以即係其實都係好有趣嘅。係嗱，麗芬，等我講開頭先，即係有趣嘅嘢。我覺得咧，就係我哋住慈雲山咧，好多人都覺得我哋住喺紅番區。咁啊，好彩我哋咧，其實真係冇乜點樣學壞，係咪？同教會一齊成長。我哋喺嗰度住咧，其實都的確係見到係即係有啲犯法嘅事啊。走翻門外係啦，轉彎抹角嘅時候嗰啲地方，阿媽話你千祈唔好去啊。我覺得都好幸運，好感恩咧。就我自細喺教會嘅學校裏邊受教育，
而裏邊又有教會嘅生活咧，其實就好似一個保護罩咁咯。呢個即係的確係幫助我自己喺我成長裏邊，我睇到生命，即係佢嗰個正面嘅一面啦。亦都可能因為咁，我亦都即係對於喺教會裏邊嘅侍奉，我覺得某個程度上係一個回饋啦。覺得我可以做到嘅，用得着我嘅，即係我都會好願意。覺得呢個係我自己一個侍奉啦，即係對於我作為一個基督徒，唔係淨係去接受咯，要先。其實我哋聖公會學校，你喺幼兒畢業㗎嘛，我哋校訓，我哋一齊讀啊嘛，非以役人，乃役於人啊！呢個時候不如講下非以役人，乃役於人嘅意思啊！其實咧，佢係出自耶穌所倡導嘅服務人嘅精神啊，而且咧仲有捨己為人嘅高尚情操添。可以做翻個小嘅總結，可以同我哋分享，都係感恩。係感恩我可以侍奉。今時今日我都已經係一個退休人士，仍然有用得着我嘅地方咧。一段嘅根據，即係你覺得即係好想即係表達一下咁樣。我時時會提醒自己啦，即係唔可以驕傲。咁聖經裏邊有一句説話係行公義、好憐憫、存謙卑嘅心，與上帝同行。另一位嘉賓咧就係麗芬嘅先生啦。咁我平時就叫你做醫師啊。原來唔係我哋教會喎，其實我而家先知喎。我本身係樂道會全班堂。OK。咁我好細個就去㗎啦，小學5、6年班已經開始去。係。我阿爺嗰代已經係返教會㗎啦。哇，好難得喎！有冇喺返教會嘅生活裏面有咩特別嘢可以同我哋分享？好感恩，即係逢係去到某個關口咧，神會同你，即係會同你預備嘅。因為我哋開路係咪？冇錯，意思係開路。頭先我哋講關於感恩啦，可唔可以講關於啲感恩嘅事？好明顯嘅就係讀中醫嗰樣嘢啦。講到中醫啦，話難唔難？其實就相當難嘅。相當難。係啦，咁我頭尾都走10幾年㗎啦。大話讀咗個學士都讀咗7年。係。同埋嗰時我哋係兼讀嘅。係。一個禮拜返4晚到啦。一個禮拜有4日返學，咁另外禮拜6日有陣時又要去實習啊。有陣時做下見習啊，咁係好花時間嘅嘢。我反而想知道啦，咁困難啊，咁會唔會喺當中嘅時候？你會想放棄咧？又或者當中有冇禱告？當然要啦，尤其是我哋去到好多大關頭噶嘛。我考咗3個試啦，即係要試一定好辛苦啦。係。個學士又要考啦，碩士又要做論文啊。咁往後又喺廣州讀咗3年博士，好頻撲，好辛苦。咁亦都係去到某個位係難嘅，係，但係好多時真係要禱告，心裏邊你一係就唱詩歌，一係就住詩篇23篇。你喺個教會嘅生活裏面，其實一直都覺得好感恩，係咪？係，冇錯。應該都係有啲經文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，你做一個總結，係咪？係。咁其實係一首詩篇嚟嘅。係。我成日都記住詩篇23篇。係。即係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耶和華即係有神喺度咧，我哋就唔會有缺乏，得唔得安慰啊？即係有得慰藉啊！所以呢個都非常之咁重要。冇錯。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，直到永遠。今次我自己同埋教友短短嘅分享，喺我腦海裏面呢，一直浮現緊呢4個字：感恩同埋恩典。我希望用一段經文作為今次嘅總結。哥林多後書12章9節，我的恩典夠你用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，所以我更喜歡誇自己的軟弱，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。好啦，今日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你都會鍾意啦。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，多謝晒，拜拜。麻煩大家俾啲鼓勵我啊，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同埋免費訂閱，呢度係 V 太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，多謝晒，拜拜。